識係溝個女同事，溝咗條女，自己有老婆咁，滾咗條女帶人去九龍塘，跟住俾人發現，咁廁紙包住個頭，睇唔到，最經典嘅掩耳盜鈴，講到依家，講到依家，係啊！哇，初初係咪佢叫雞？我唔係叫雞啊！嗰個係個公司嘅女同事嚟㗎，短序係啊，短序 OK， 短序咁咪使咩包廁紙咧嚇？俾人睇咯，代表佢有能力咯，有老婆都可以溝個女同事，帶去九龍塘開房打炮係咪？幾英雄啊！幾多人羨慕佢可能係咪？做咩揾廁紙包住個頭木乃伊啫？係咪先？有創意工業嚟嘅呢個係嘛？又要我係人身攻擊抹黑，又唔敢開我個名，你夠姜你開我個名啊嘛？有契弟啱唔啱啊？又唔夠姜。喂，講開名佢先至咩啦？離譜啦！分身幾個筆名喺度唔用唔係啊！輿論陣地炸你，新報又叫野狼犬，係啊，又係呢個契弟，咪咯，係咪呢個幾個筆名喺度炸人？你要做賤人，你唔好搞我哋。我話俾你聽，即係佢係好彩冇撞到我，書展希望撞到我兜口兜面就升巴佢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就會問候佢噶啦，一見到佢唔好俾我見到佢啊！真係，哇！真係一見到佢我火都嚟埋。用埋晒啲假名，唔同嘅筆名喺唔同嘅報章、唔同輿論陣地係咁抽人水，跟住話同一口吻嘅。唔係呢啲人咧，即係老實講啊。喂，明人不做暗事，如果你係要鬧咪鬧咯。文年點會俾你整到嘅？你真係發夢都冇咁做，披浮撼大樹，可笑不自量。你真係喺我眼中，你只不過係垃圾嚟嘅啫嘛。老實講，係咪？